生快樂，太子。Lucas 到，唔使避，唔使避。Look at me, I'm so happy。咩事令你咁 happy 咧？因為我覺得我今日終於都係一個真正嘅男人啦！今次我終於都已經，我又唔好意思講嘅。你又唔一定要講嘅。我覺得你一定要知噃。咩事咧？我同阿喵尋晚都已經咗啦 ，Bravo！ 你知嘛？今次仲係喵嘅第一次嚟嘅。得唔得我開心啊？燈，但係我覺得你一啲都唔開心啊！嗰啲 Glassio， 你好似好想聽到當中嘅情節吧？我睇下都唔使啦。咩話？好想聽啊，但我怕唔好意思問。Glassio， 我猶如一隻飛禽飛咗入佢嘅心曉，佢個香氣從亂咗日出，我左手一揚，佢右手徘徊，我哋兩個雙手一齊畫牆翻飛，我忍不住用我集集變幻嘅劍花起落回舞，佢嘅招華一瓣一瓣咁樣彈起，最後水晶同埋傭兵鏗然相撞，我哋兩個一齊越過楚河，刺入咗個好啊，你太露骨咩？恰到好處。Glassio， 我知道咧，你同阿喵咧就係好朋友嚟噶。今次我同佢終於都已經咗啦，我覺得我要 take 翻個 responsibility 咯。當然啦。咁我提出婚事呢樣嘢，你知啦。我由細到大都咁自我，我又唔識得求人。我覺得我要揾一個適合嘅人同我開口咯。Das Fandan ist das Milan, das Fandan。